喺2026年嘅第一個月份啦，咁我哋同領隊班幾個同學仔咧一齊參加咗由香港導賞員協會啦，同埋香港旅遊業議會嘅一齊舉辦嘅一個叫做東方之珠維港遊導賞訓練班。咁為期有2日嘅，第一日咧就係喺1月29日，咁會係做一啲presentations 啦，同埋參觀呢個海事博物館嘅。咁喺2月1號咧，我哋真係會上呢個東方明珠號嘅做一個維港遊啦，去學習一下點樣係去做一個導賞咯。咁我哋第一日首先咧就去咗海事博物館去參觀佢嘅唔同層數嘅一啲展品啦。咁係有海事㗎啦，有郵輪㗎啦，咁亦都係有一啲文物嘅，同埋一個海事發展嘅歷史。嚟到第2日嘅課程啦，今日係2月1號啦，咁係由謝博士咧帶領我哋嘅學員咧去參觀喺海事博物館剩餘我哋嗰日未參觀嘅展品嘅。呢個課程咧其實非常之輕鬆嘅，冇考核試嘅。不過咧，我哋就要做2個小任務嘅。咁第一個小任務咧就要喺海事博物館入邊挑選一件展品啦，要做一個快閃即場嘅導賞。嗱，我就挑選咗呢一個 Dragon Barge 啦。好中意呢個展板 Hope for Tomorrow， 明天會更好。哇！真係難得嘅機會啦！原來呢個 course 呢，我哋每一位學員都可以入到嚟呢一個模擬駕駛室嗰度去實習一下，去學一下喺維港度點樣去揸噗噗船㗎喎。着救生衣。你可以睇，咁咧就係俾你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試一試。我揸住。好似你哋啱啱要有功課要做喎。係喎。好快呢，我哋就要上東方明珠啦，有2個鐘頭嘅維港遊。咁喺上船之前咁多時間，不如又影下相先啦。呢度係第1層啦，咁我哋係被安排呢，就坐喺窗口位嘅。
係上甲板睇嘅景更加靚啦，又會影相噶嘛。咁我哋呢一個 course 咧有位導遊嘅導師啦，叫 Ronald 啦，咁佢全程會講解俾我哋聽，應該要注意啲乜嘢，同埋應該要講乜嘢景點咯。所以咧，我哋會帶啲遊客咧，就喺呢度開始，同埋咧，第三個班啦，我想俾大家咧更加好，係我哋想睇嘅。正喎。光明珠。甲板啊！喺邊度甲板啊？你快啲行埋嚟啦！阿 John，你自己行埋嚟啦！喺阿 Fanny 隔離，360度旋轉。你最好起啊！喺邊度啊？我哋360度啊！我係唔係好夠手長，但係都好過冇咯。好，我哋。甲板嗰層真係大風到不得了，唔戴帽唔得。點解多咗隻角嘅？邊個咁頑皮？呢度等我介紹啦，就係黃埔花園啦。呢度就係國金二期啦，係港島區最高嘅建築物嚟㗎。唔好以為呢個係 live band 啊，唔係啊，佢只係一個大 mon 嚟嘅咋。咁跟住呢，我哋呢就好忘形咁去唱畢業歌啦。咩歌啊？就係《東方之珠》，跟住影翻張大合照先。落翻去1樓嘅大堂呢，自彈自唱。好啦，拜拜啦，下次先再嚟玩好或者帶團好。希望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啦。夜晚黑呢，就有位同學仔生日，我哋就同佢去食飯慶祝，祝你身體健康，生日快樂，事事順利。